飛終於執咗笠啦，咁我哋喺佢執笠之前幾個禮拜，我哋就去咗睇一睇。呢個兩層嘅碑，第時唔知會變咗啲咩嘅咧？係喎，兩層嘅碑喺呢度。我哋嚟到 Markfield 個碑啊！係啊，哇！周圍都好多減價。40至70% off 而家，因為佢就係執笠啦呢度。你睇下，我佢計埋個價錢俾你啦，呢度已經。係啊，呢個 Jack Jones 嘅幾多錢 ？Jack and Jones 呢個，50蚊啫。不過加大碼，有一定翻啲款咧，啲 style，嗰啲 size 可能都係得翻啲。其實佢呢個意思係咪已經再減啊？要係啊，減最低嗰個啊。即係呢個56再減40% off。係應該係。哦，佢都算幾多貨喎，都仲有。係啊，其實佢不斷有新貨嘅，佢個 website 度。係嘛？哇，17蚊條褲啫喎，雖然呢個碼好明顯就係已經 off 咗噶啦嘛，即係冇得再 off 啦。regular price 咗呢個就係咪全部唔同㗎？呢度因為呢度寫住 regular price， 呢度又寫住 extra 喎。係啦。係喎 lowest ticket price， 咁即係呢個再減啊？係啊。唔係喎，呢個 no further， 喂有啲 confusing。好多。係咪買唔買得落啊？其實我哋都嚟咗幾次，都好似買唔到。呢啲牌子嚟㗎。減完價都百幾蚊啊！其實。我有 Columbia 嘅褲啦，係咪行山嗰啲啊？50幾蚊。有啲 size 都似都係啲加大碼嚟，呢好多都係。係啊，應該都係剩低啲加大碼㗎啦，我諗。都幾多人喎。係啊，今日 weekend 啊嘛。係啊。S3好似前幾日先去完 Square One 嗰個。係啊。係咪都係咁多人啊？Square One 又冇乜人喎。因為你可能 weekday 係嘛？係啊，同埋 Square One 咧又唔似 Markfield 比較多人。都好多嘢，呢度都做咗多衫。有冇細碼㗎？其實呢度全部加大。我抽咗幾件嚟睇都加大碼。其實佢上面有嗰個碼數，你可以睇到㗎。呢度啲鞋添啊！嗰啲不過全部都係要問佢攞嘅係嘛？應該係啦。呢啲係咪嗰啲 Timberland 嚟㗎？有 New Balance。可能好多都冇晒碼㗎咯，我諗。睇下佢清得幾多。係啊，呢啲架空晒。有拖鞋喎，你睇呢啲。對拖鞋要24個半啊，咁咪仲貴過歐咧，其實。係咪？呢啲都清，即係七七八八。但係佢呢啲都唔係嗰啲嘢嚟嘅。即係已經都好亂啦呢度。係啊。呢對都 OK 喎個樣。係咪啊？幾多錢啊？200幾蚊呢個。 200幾蚊嘅皮鞋，但係佢有折喎。嗱，前邊呢度一堆空架，我記得以前都係擺篋㗎。喺 Air Canada 擺篋嘅喎呢啲。係之前好多篋嘅呢度，而家已經賣晒啦，係咪啲篋？我諗佢空架。哇！佢連嗰啲呢啲都有得賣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賣咗添咯，已經個架。係喎，個架賣咗添咯。Polo 嘅唔怪得咁靚啦。都幾咩啊？即係呢個都好多年歷史啦嘛，俾幾百年歷史，跟住而家就執笠啦已經。咦 Polo 襪啊幾靚喎，真係摸落啲質地。咁如果而家減價，咪可以好適合囤貨咯。囤貨。哇！呢個又抵喎，如果佢減價係咪係喎，28蚊幾靚喎都。係咯，但唔知有冇得減咧？攞住先咯，係咪啊？咁我啱啱買咗呢啲 pair 襪啦，3對襪16蚊咋，原價28蚊。咁頭先我買咗個袋25先啦，呢個真係紀念品啊。係喎，將來就可以拍埋幾個碑嘅遺物啊！呢個。Oh no！我呢個咖啡機啊101啊，冇得再減咯，已經減晒㗎啦。係喎，佢有啲咧，佢都係話係 no 啲電器都係 discount 嘅40% off，啲電器都係。有冇嘢啱啊？哇！呢啲其實會唔會抵咧？反而而家買呢啲咁嘅係啊，即係如果有用嘅就抵嘅。麵包嗰啲，但已經有啦 ，OK， 所以係喎。呢個整咩㗎？磨麵減麵粉。係喎。我自己跌埋麵粉落去整喎，唔使自己。應該佢呢個係嗰個 adapter 咁嘅嘢嚟嘅啫，唔係本身部機嚟嘅。有地氈啊，有。呢啲咪煎牛扒，你睇下。係喎，呢個好似90蚊啊！啲家私都好似賣晒咯，你睇。我呢張台仔173蚊，203蚊。我啲家私都賣得七七八八啦，呢啲真係賣咗噶咯已經。係啊。
哦，塊鏡30蚊又唔係話好貴啫喎。係咯，呢個 OK 啊，不過冇唔知擺邊咁嘅需要係咪啊？哦，gift card 唔收啦，4月6號開始，all sales final 啊，所以你買嘅嘢你都冇得退噶啦，我諗。呢皮啊，60蚊，咦60蚊啫喎，我呢個嗰塊哦，呢都係女裝嚟㗎，嗰啲化妝品就減10% 啦，咁啊 final sale 係，都係有好多衫剩嗰啲女裝都有。可能佢真係不斷入新貨咧，反而男裝少啲款啊，覺唔覺啊？係啊，即係驟眼睇咧，全部都係啲減價牌啦，望落去。我 CK hoodie 41蚊啊，哇，真係好多減價牌啊！其實嗰啲減價減咗超過成個月噶咯，應該係咪啊？係啊，平時見到減價牌好開心噶嘛，而家啲減價牌就有啲唏噓嘅感覺。你睇下，睇下呢啲珠寶70% off 啊！哇，好多空置咗嘅架啊！佢連個停車場嗰個 entrance 都閂咗，要喺另外嗰邊出嚟，喺商場嗰邊。係啊，其實都空咗好多啦。係啊，空咗好多。最多人果然係珠寶位置呢度。